你有冇諗過咧？點解咁多人賣朱古力，但 M&M's 嘅母公司咧每年咧銷售額可以超過100億 ？FedEx 又點樣喺競爭激烈嘅物流業裏面咧成為美國其中一間最重要嘅快遞公司呢？呢一切咧只係在於一句説話，而呢一句説話咧可能咧會幫到你贏過你嘅競爭對手嘅。Hi， 我係阿 Day，今日嘅 topic 咧係 USP 特賣點。上一條片咧網絡行銷藍圖嘅時候有講到。訂立 USP 咧會令到一間公司咧與別不同嘅，成為別人眼中嘅白馬王子。所以咧今日呢條片我哋就係白馬王子訓練班。呢個白馬王子嘅訓練班咧會分開3個部分啦。第一就會分享一啲真實嘅例子，令到你好知道咩嘢係 USP。第二咧就會逐步咁講下點樣度得掂你嘅 USP 咧。最後咧就會講下點樣將佢放喺你嘅宣傳活動上面。好 ，Let's get started。M&M's 嘅 USP 咧係只用喺口，不用喺手。FedEx 咧喺1978年嘅時候咧，亦都推出咗佢哋標誌性嘅 USP，where it absolutely, positively has to be there overnight. Choose FedEx。外國咧有一間賣剃鬚刀嘅公司咧叫做 Dollar Shave Club。USP 咧係每個月只係需要幾美金啫，就可以享受到完美嘅剃鬚體驗，無需承諾，無需咧額外嘅費用。佢成功咧透過訂閱式嘅美容咧，打破咗吉列剃鬚刀長期獨大嘅局面，最後咧20億美元去賣盤添。所以究竟 USP 係啲咩呢？你可以話佢係一句 slogan， 用一句説話咧講得出你係做啲咩嘅，用你服務咧有啲咩着數，點解要去揀你呢？而歷史上最成功嘅 USP 咧，我相信咧就係呢一句啦。鑽石恒久遠，一顆永流傳。就係咁咧，我哋要俾幾萬蚊咧去買粒石啦。唔知你感唔感受到 USP 嗰個威力呢？如果咧我哋諗到一句咧勁過鑽石恒久遠嘅 USP 嘅話咧，我相信咧我哋離發達咧會近咗一大步嘅。不過咧 USP 咧唔係純粹吹下水就諗到嘅，因為 USP 咧唔係只係諗啲好爆嘅嘢，而係爆之餘咧都要準嘅。你諗下，如果你唔係一個靚仔，夾硬要 sell 樣嘅話咧，咁件事咧係好 fail 噶嘛。又或者，如果嗰個女仔佢中意係善良嘅 type， 你 sell 自己好有錢，咁可能咧都會令到人哋好反感噶喎。所以咧嗰句 USP 嘅 slogan 咧係要對正 TA 嘅需要咧去度嘅，而唔可以只係純粹一句 slogan 咯。你可以咧喺呢幾方面咧去諗下你嘅 USP 嘅。首先咧，你要做一啲 research 啦，問下啲客人，尤其是一啲以前用過另一間公司嘅服務，而家咧轉咗嚟你呢一間公司嘅客人，了解下咧佢上一間公司到底有啲咩嘢嘅唔好咧？點解佢最後會選擇咗你咧？係因為價錢，因為你嘅服務種類夠多，定係啲咩嘢嘅原因咧？當然你都可以去睇下啲 Facebook group 啦、討論區啦，睇下你嗰個行業嘅人咧，佢最常信啲咩嘢嘅。又或者咧係睇下你嘅競爭對手 compare 下咧自己同佢哋有啲咩嘢嘅唔同。當然你都可以做問卷啦、開 focus group 啦，呢啲咧都係可以嘅。做 research 咧可以幫助到你咧了解到自己嘅獨特之處，或者應該咁講，明白咧人哋到底欣賞你嘅係啲咩嘢。當你收集到呢一啲嘅資訊嘅時候咧，你開始會拎到個感覺嘅，知道咧你同其他人到底有啲咩嘢嘅唔同。咁嘅時候咧，你又將呢啲嘢咧變成一句句子，最好咧要係一個承諾嚟嘅。譬如你係機票嘅格價網，你嘅 USP 咧可以話係保證最低價啦，否則差額會退還翻俾你。又或者你係律師行，你知道咧好多客人咧好擔心冇錢俾律師費嘅。你嘅 USP 咧可以係為你尋求公義，同時幫你申請法援。千祈咧唔好用一啲好通俗嘅句子，譬如嗰啲咩專業嘅服務啊、高品質啊、5年經驗啊諸如此類啦。呢啲咧可以係你嘅賣點，但係呢啲咧並唔係好獨特嘅一啲賣點。睇到呢個朋友咧，記得俾個 like 幫我戰勝 YouTube 嘅演算法，多謝大家。嚟到第3部分咧，就係點樣將 USP 咧放入去宣傳入邊。你可能會講咧總之拍片又好，出 post 又好，咩鬼嘢都好啦，我都要加呢個 USP 入去咪得咯？你講得冇錯，真係要加翻喺每一個宣傳活動上面嘅。我哋聽下喬布斯點講。To me,
marketing's about values. This is a very complicated world. It's a very noisy world. And we're not going to get a chance to get people to remember much about us. No company is. And so we have to be really clear on what we want them to know about us. 而家呢個世界咧，資訊咧係更加密集，更加多嘅 noise。USP 咧某程度上咧，其實就要令到你嘅潛在客人，你想佢記得你嘅點啊。如果你講得唔夠多嘅話咧，佢哋真係會唔記得你嘅。咁當然咧，我哋唔係只係不斷咁 repeat 句 slogan 啦，我哋要係喺未來嗰幾個月甚至半年嘅 campaign 入邊咧，不斷咁去深化呢個 message 嘅。例如用翻之前嘅例子啦 ，OK，USP 咧係為你尋求公義，同時幫你申請法援。我哋咧可唔可以咧喺拍嘅宣傳片入邊咧都展示到呢一句 slogan 咧？可唔可以咧揾到一啲客翻嚟去做一個見證分享，話俾佢哋聽咧，你真係做得到你 USP 嘅承諾咧？又或者係你嘅宣傳嘅 materials 裏面咧，會唔會令到人有一種好有公義嘅感覺咧？呢一切咧就翻去喬布斯講嗰句説話啦。So we have to be really clear on what we want them to know about us。最後有個 tips 咧，俾睇到嚟呢度嘅朋友嘅 USP 咧叫做獨特賣點，唔係唯一嘅賣點。如果你 run 咗一段時間，你嘅 USP 咧唔 work， 幫唔到你增加生意嘅話咧，又或者係時代唔同咗啦，你嘅 USP 唔再獨特，你係可以轉你嘅 USP 嘅。要有一個測試嘅心態，有一個優化嘅心態咧，直到揾到一句真係幫到你嘅 slogan， 然之後不斷衝，用呢句 slogan 咧幫助你開拓更多嘅客源嘅。要知道 USP 幾時要 stay 啦，幾時要 let's go 啦，就好似做人咧都係一樣嘅。多謝大家睇到呢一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